大家好，今日因為太多人問我收咗啲咩啊，近排我哋不如一齊嚟睇下啦。收咗啲金啊！嗱，如果有鍾意嘅朋友就聯絡我啦。呢排收咗幾多嘅香港嘢啊嚇！咁啊某部分就有盒嘅，有啲就冇盒嘅，有啲有少少氧化。目測嗰啲金嗰啲係好靚，咁係有啲生肖啦。咁呢套五福臨門就係有齊晒所有嘅證書同埋啲附件嘅，全部齊晒嘅，全部都好靚，少少氧化啦。因為呢套嘢佢擺咗好耐㗎啦，其實仲收咗啲紙幣啊。嗱，紙幣我唔係好擅長，你哋喜歡嘅就過嚟揾我啦。係啊，或者我獨立影俾你哋睇都得。嗱，呢啲我都唔係好識賣啊嚇，我都要查下價先。好，多謝你，大家欣賞。